你其實最想拍啲咩嘅片？從來冇去過外國生活嘅，中過一次流感係非常非常辛苦嘅。咁啊，Phoebe 有一條片我記得咧破10萬。嚟咗加拿大之後，比我想象之中係。Hello， 咁多位我 Kelvin， 今日咧係第2集，我邀請多倫多嘅 YouTuber 嚟傾下偈啦。今日請到Phoebe， 好多謝你嚟我 channel。唔好客氣。今日咧都係第一次見到 Phoebe 啦，平時都係睇個 YouTube。咁啊，Phoebe 其實你嚟咗加拿大幾耐？其實咧，我嚟咗咧1年半嘅啫。咁嗰陣時佢應該開始嗰陣時拍 YouTube 係嘛？冇錯，嚟咗先至開始拍嘅。其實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啊 Phoebe 個 YouTube 咧，佢哋 subscriber 好勁喎。唔多。我相信因為佢嘅話題個 topic， 好多香港人會想離開香港移民嚟加拿大。咁就係咁樣，你個 topic 係會比較吸引佢哋去睇，想了解啦。咁啊，Phoebe 有一條片我記得咧破10萬。都係托賴，真係好托賴。有咩感想？其實真係好托賴嘅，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咧，有啲人咁講啦，即係有時候我哋即係拍 YouTube 都明咧，一樣嘢叫演算法啦。但係其實演算法呢樣嘢咧係。雖然我哋即係睇好多片會講啦，但係咧係唔係真係咁咧？其實只有 YouTube 自己先至知嘅啫，即係 YouTube 公司先至知道我哋係咪 hit 中佢個演算法。所以咧係好托賴咧大家嘅支持啦，同埋咧係有時真係唔知點解嘅，即係突然之間即係大家中意呢段片喎，咁就 hit 中啊演算法啊，演算法又肯幫我推出去啊，咁即係好多謝大家，好托賴各位唔同朋友嘅支持咯。點解當初會選擇嚟加拿大咧？定居之前咧，我係嚟咗2次加拿大嘅，但係都係為咗咧移民作準備嘅，即係一心已經係諗住嚟移民㗎啦。咁唔係話嚟旅遊啊嗰啲咁樣嘅。咁一次就係2019年嘅4月，第二次就係2020年嘅3月。係啦，咁嗰2次咧嚟都係為咗移民作準備咯。咁點解當初會嚟加拿大咧？咁樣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先生本身就係拎住 citizenship， 即係佢有 passport 嘅，喺呢度出世嘅。係啦係啦，竹升。係啦，不過佢係喺呢度5年嘅啫，即係佢5歲就翻咗香港嗰啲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就最方便，即係其實老實講係有諗過澳洲啊或者其他地方，但係最方便咁就嚟加拿大啦。我以為你係一開始就係籌備真係同先生兩個人就係即係技術移民啦，或者投資移民過嚟嗰啲嘅。就唔係嘅，真係純粹係，所以好多我啲有啲觀眾朋友會 DM 問我，你點樣技術移民啊？或者你係咪讀書啊？其實我全部都唔係，我係 sponsorship 過嚟嘅。我哋暫停少少，因為要賣少少關子嘅。今日咧，我拍呢套片嘅場地咧，就係要多謝天人茗茶贊助個場地俾我哋拍攝嘅，所以我要賣少少廣告嘅。其實嚟咗加拿大之後，你會覺得加拿大對你生活上邊咧有邊啲嘢係有影響或者冇影響嘅？其實咧嚟咗加拿大之後咧，我覺得真係定居咧，比我想象之中係容易適應好多嘅。即係本身係諗住嗰個情況會好唔同啦，即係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城市嚟嘅，真係我諗喺世界各地都係好獨特。本身就諗住係難適應好多啦，但係其實咧比想象之中係易適應嘅。即係譬如第一樣係食物啦，食物就無敵好㗎啦，我諗大家都會認同，周圍都揾到好嘢食嘅。比香港更容易揾到好嘢食添。之前我都有分享過喺我啲片啦，即係我妹過嚟啦，咁佢係日本住咗5年幾㗎啦。咁佢你媽咪都嚟過㗎喎。係啊，啱啱12月嘅時候就嚟過啦，咁佢哋一齊過嚟啦。咁佢就嚟到去咗大統華啫，佢都唔係去其他地方。咁佢就話：你哋呢啲喺多倫多嘅香港人或者華人咧，即係俾人縱壞晒啊！完全咧係唔需要思鄉啊、食物啊嗰種辛苦啊。講咗一個好搞笑嘅，咁啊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咧就每一年咧都會跟老婆翻香港，同埋會經過日本嘅。嗰陣時咧就成日會喺日本買手信翻嚟送俾多倫多啲朋友啦。但係好尷尬呢件事咧，就係我喺日本買咗嗰啲所謂嘅零食又好啊，翻咗嚟多倫多之後咧，隔日咧同老婆去呢個大統華買餸嘅時候，先發現，咦，原來有嘅喎呢度。
咁我就發生咗一啲好尷尬，就係話唔知好唔好攞嚟送俾朋友啦。以後咧，我哋就要買手信之前，最緊要去大東華行一轉睇下，呢度有冇得買咯咁樣。係喎。停一停啊！我咪幫大東華賣廣告，只係純粹我哋講。絕對冇幫大東華冇幫任何超市賣廣告。今日只係要多謝天人茗茶嘅贊助啫，就幫天人茗茶賣廣告。想離開香港嘅主要目的係咩咧？咁咧嗰陣時咧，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啦。但係咧，我申請移民嗰陣咧係2019年嘅年頭嚟嘅，即係話係咩事都冇發生。嗰陣時咧就自己好想去外國生活嘅。應該話我係本身 working holiday 都好想去，但係咧我係冇機會去嗰啲嚟嘅。咁所以我非常之想趁住，既然有呢個機會，就去外國生活體驗下啦。咁第二樣咧，其實而家講出嚟咧，大家可能會覺得我係馬後炮又好啊，或者搞笑啊，或者點樣都好啦。其實咧嗰陣時我係去到農曆新年咧，香港嗰個流感率咧係好高嘅。我自己咧其實都中過一次流感，係非常非常辛苦嘅。我自己嘅推測就覺得其實係有機會咧，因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某個啲地方同我哋嘅交流會比較多啦，可能會落嚟辦年貨啦咁樣，我就好擔心遲早有一日香港會爆發一個好勁嘅疫症啦。跟住咁我離開咗啦，咁但係未離開之前，其實已經爆發一個好大嘅疫症啦，咁全球都係啦。咁其實而家諗翻起都覺得自己有啲搞笑嘅，即係雖然係離開咗，但其實你係避開唔到嗰個好大嘅疫症啦，因為全球化咁樣。咁最主要係呢個原因咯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開心嘅係可以喺外國地方生活咯，因為我覺得係個眼界會闊好多嘅，即係香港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出去體驗係我好想做嘅嘢咯。咁將來你會唔會諗住再翻香港發展？以前都會諗過會唔會可能即係真係好坦白講嘅，如果呢度叫做撈唔掂啦，即係可能賺唔到錢又好，或者揾唔到一份穩定嘅工作，咁可能最差嘅情況就翻香港啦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嘅職業係好穩定啦，喺呢度絕對都係一個專業啦，因為我本身係香港係社工，喺呢度咧係非常之感恩同托賴咧，係可以直接喺呢度註冊做社工嘅。今日咧就因為天人贊助我哋呢個場地啦，加埋佢都贊助埋啲飲品俾我哋。咁Phoebe 呢杯咧係鐵觀音奶茶，咁我呢個就係紫米露芋頭紫米露。咁要多謝天人茗茶嘅贊助啦。咁大家飲嘢又好，食嘢又好啦，想飲茶好啦，其實可以過嚟天人。我都第一次試呢杯。呢個係 Kelvin 推介嘅鐵觀音奶茶。幾好啊！我中意茶味濃啊，係嘛？我唔中意係啊，即係我中意，即係可能出邊有啲係奶味太濃，但係呢個都係茶味比較重咯，所以係好啲嘅。啲鐵觀音味夠唔夠重啊？OK 啊，係嘛？夠啊，啱啱好啊。係對我嚟講，我未答完嗰個問題啊。Sorry， 咩問題？你問我嗰個問題咧，會唔會翻香港咧？係啊，因為我做呢行咧，我記得人哋講嗰個問題，我要答翻人。咁我係而家呢刻唔會諗翻香港㗎啦，係啦。雖然香港好老實講揾人錢，即係揾錢係一定多過呢度嘅，咁但係呢度嘅生活我覺得係比較舒服啦，係啦，即係生活上係輕鬆啲咁咯。咁你目前嚟咗年幾？你覺得天氣啦，你有冇見到啲天氣咁極端啊？呢排天氣啊，好似琴日都係暖啦，10幾度，但係之後今日就落咗場雪，即係好似好唔適應咁樣。其實天氣係本身諗住最唔適應嘅，但係而家係非常之即係覺得係冇問題啦。我諗多倫多係算易適應，可能如果我唔知我喺 Calgary 係點樣，但係呢度係 OK 嘅。咁其他嘢可能係比我想象中我叫適應得好啦，即係我唔覺得自己適應得咁快，因為我係從來冇去過外國生活嘅，係除咗嚟呢度生活之外，係一啲都冇去過咩外國讀書啊、exchange 啊，全部都冇嘅。即係一直以嚟都係喺香港，冇離開過。冇離開過，即係除咗旅行係冇離開過，所以我係冇諗過自己適應到啦。咁我覺得最適應唔到咧，就係打掃，因為咧真係要用2個鐘吸塵拖地，
最少2個鐘。你間屋大啫。唔係，即係唔係我間屋係唔大嘅，我住 townhouse 嘅就唔大嘅，係啦。大家應該睇佢片都成日都喺屋企拍片，大家都會知啦。但係你屋企都佈置得幾靚。多謝多謝，我想再靚啲嘅，係啊。你有冇發現，譬如話你今朝吸完塵咧，晏晝咧已經有啲塵喺度。係啊，我都唔知啲塵喺邊度嚟㗎。係真係唔知點解，之後再吸完塵咧，係咯。晏晝可能2-3點，你會再去摸啊啲電視機嗰啲櫃面咧，都有一層塵喺上面。冇錯，所以清潔係最麻煩咯。咁其他嘢就冇問題㗎啦。你其實最想拍啲咩嘅片？其實呢個問題咧，我覺得你問得非常之好，因為咧，我想拍嘅片咧係未必會拍得成嘅，因為咧我係講嚟聽下先。我非常之想拍一啲咧好有趣、好搞笑嘅片，即係唔係話真係好，即係唔係話喜劇型，但係可能我個 channel 而家個 style 已經走去咗一個比較即係正經啊，比較治癒性嘅。即係你想拍一啲比較調皮啲嘅。係啦，調皮啲，即係一嚟到就好。哇嗰種咁，但係我已經好似定咗個方向係治癒型，咁所以就冇辦法。咁但係我都好開心，有一部分觀眾覺得啊，睇完你啲片覺得好治癒啊，好舒服啊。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咯，即係拍咩都 OK 嘅，最緊要係即係舒服啦，即係觀眾又睇得舒服啦。咁同埋係帶到一啲信息咯。其實我覺得我個所有嘅片裡面咧係有一個主題嘅啫，就係希望令到想嚟加拿大嘅朋友或者考慮嚟加拿大嘅朋友咧，係會多啲資訊同埋係帶啲正面啲嘅信息咯，唔需要話好卻步嘅，因為我知好多人而家都係15、16啊，覺得好大困難啊。其實我係想帶到一啲正面嘅信息，令到大家多咗信心咯。其實我最開心係有好多觀眾或者 DM 我啊，或者係留言區話，本身真係好驚嚟呢度嘅，即係人生路不熟。但係睇完你啲片就決心大咗，覺得可以試一試。我就係想帶到呢樣嘢俾大家。當然即係移唔移民係好個人選擇，唔一即係冇話對與錯。但係我只係希望帶啲正面嘅信息，令到大家唔使話俾人哋嚇親啊，咁驚啊。其實係比你想象之中係易嘅咁樣咯。好多驚你嘅最大嘅困擾，我覺得係語言上面啦。其實大家未嚟加拿大嗰啲人咧，絕對唔使驚。分鐘你行出街咧，你想食個叉燒飯，唔使驚餓死你，一定有叉燒飯食嘅。冇錯。同埋咧，你周圍嘅人咧，或多或少咧，起碼講緊6-7成都係講中文。冇錯。所以大家唔需要太過驚即係嚟咗加拿大有呢問題。冇錯，加拿大已經好易適應，或者應該話多倫多呢啲咁多華人嘅地方已經係好容易適應咯。啦，今日我好多謝 Phoebe 嚟我 channel 吹水啦。唔好客氣，我好開心，係啊，可以嚟呢度吹水。係啦，咁啊，我一同Phoebe 聯絡嗰陣時，Phoebe 就話好啊好啊，即係非常之多謝你嚟我 channel 啦。唔好客氣。咁好多謝你。咁啊，今日條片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，中意我條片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同埋如果未睇過 Phoebe 嘅片咧，記得上佢個 YouTube 睇佢個片，我會擺個 post 喺度。OK，係咁先，拜拜。